帶大家嚟睇呢，就係濕地公園呢邊嘅，係啦。而家呢一間呢就 Villa， 咁啊一梯兩伙啊，一個 lift 上嚟，兩個門口 A、B 室。我而家介紹嘅就係 A 室。而家呢個位係廳，咁啊睇整個濕地公園景嘅，係啦，景係靚嘅。兩層複式嚇，跟住呢邊廚房咯，係咯，你入去影下個廚房。廚房出去有個平台嘅，亦都有個工人姐姐房，係咯，廳呢邊都係有個平台。跟住有個客廁，你上樓上睇一睇，因為佢係複式嘅，頂層加複式啊，亦都有個天台嘅。地下一層呢，就係一個廳同埋一個廚房，一個洗手間加兩個平台。咁呢度呢，就有3房嘅，咁亦係啦。而家我哋去睇睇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有個係啦洗手間套間嚟嘅，亦都有個小陽台。有個客廁，係啦。呢邊係一間房，客房一間。跟住過嚟呢間呢，你當佢細房又得，你當茶室亦都得。出邊有一個大平台嘅，係啦，出邊有個大平台。呢邊呢係另外一間房，係啦，你當佢3房套又得，你當佢4房又得。呢個位上去呢，就係天台啦，就呢度影上去得㗎啦，就 OK 啦。呢度行上去就係天台啦，OK。